咁今日咧就係第3日嘅行程啦，咁我哋陣間咧就會直接搭車去京都噶啦。朝早食咗 Day 2買嘅麵包，覺得咧都幾甜下。咁我咧就食埋呢個牛奶條啦，非常之甜啦，跟住裏邊咧腍嘅，外邊就好脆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梅田驛啦，咁我哋咧就要行過去大阪驛啦 JR。我哋而家咧要去搭呢個阪急電車啊！哇，呢個好大啊！呢個商場 JR 站，然後就係去阪急電車啦。咁我哋就搭呢個 HK。而家就到呢個梅田，我哋要搭南山線去烏丸站轉車。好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上咗呢條線啦。呢架車係準急嚟嘅，咁就係快過普通車啦，即係會 skip 啲站。條京都線咧，佢係有分唔同嘅，有普通啦、準急啦、特急行啦、普通行急、特急同埋快啲特級啦。準急咧就差唔多都係其實所有站，因為總站嗰度咧有架特急係仲未開嘅。咁我哋可能喺13咧，我哋可以預翻架特急，咁我哋就可以快好多啦，因為特急係第2週完啦。而家咧就搭緊特急，停少好多站。我哋啱啱咧喺呢個烏丸站落咗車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搭65號巴士啦，就上65號啦。咧就攞咗巴士轉咗入條街口，我就發現京都佢哋個馬路規劃完善過大阪少少咯，暫時我感覺係咁，同埋條街好似都係闊少少嘅。咁就話咁快咧就嚟咗我哋呢間京都嘅酒店啦，總共咧就係3日2夜嘅。酒店咧就俾人嘅感覺就非常之和風啦，比較傳統嘅 feel，就唔同我哋大阪就係一個西式嘅風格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有一個料理啦，咁啦，呢度咧就係櫻花喺度啦。好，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嘅酒店啦。咁呢度有2張床啦，跟住有呢度就係榻榻米嘅，即係可以夜晚收埋去將擺床啦。呢度就有啲石仔係嘛，有啲裝飾啦。咁跟住就全部都係擺一啲床噶啦，即係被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斟水係啦，跟住又洗嘢啦，可能跟住亦都可以有洗衣機啦、洗衫。呢度就係浴缸、企缸，呢個藝術感啊，係呢個。咁跟住呢度馬桶係分開嘅，馬桶喺呢度。跟住呢度就係嗰個洗衫盆。跟住又有唔同啦，有啲洗 pat pat 啊，跟住有唔同嘅功能咯。好，跟住就電視機係啦，就呢度比較亂啦，仲有呢隻公仔嘅，咁又係可以校光暗嘅，咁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大概上就係咁樣啦。我哋而家咧就落翻去烏丸御池站，我哋陣間咧就坐呢個小火車，呢度就係烏丸御池站，即係近過呢個烏丸站嘅，成個8號出口嘅 feel，找異常嗰個遊戲，我真係好似喎，我覺得。咁咧就搭東西線啦，我哋就搭到去三田，咧就落到就發現佢係全幕門嘅用，即係京都佢係用全幕門嘅，咁所以咧就安全啲啦。我哋而家咧就出去啦。而家咧入咗站啦，咧就上咗月台啦，就等車啦，49分。咁我哋咧就終於行到嚟龜岡站啦。就上到呢個大堂啦，咁咧我哋就錯過咗我哋原本買嗰架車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再買過一次啦，就睇下可唔可以趕得切啦。
我哋2點半，因為我哋而家係2點10幾分啦。咁呢度咧就有個買啲紀念品嘅店啦，咁就有啲鎖匙扣、明信片。車啦 SK100，咁就係要跟翻你張飛嘅號碼同埋英文字母，因為佢係劃咗位嘅。由於車程太長，呢條片只會播放一啲片段。如果想睇完整嘅，就可以撳右上方指示卡睇。呢度咧就係嗰個站啦，而家咧就上去嗰個竹林啦，咁要行一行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嚟咗南山出邊嘅一啲餐廳啦，就主要係食一啲定食，仲有一啲烏冬嘅。啲沙冰咧就上咗嚟呢個2樓啦。景色非常之唔錯啊 ！iPad 點餐嘅呢部機咧，佢就係有兩種飲品啦，一種係煎茶啦，呢個就係水啦。換咗佢就會自動停啦。呢個冇食啦，啲麻味好濃喎。呢兩個咧，我嘅味道差唔多。呢個口感好煙韌，好似食緊糯米糍咁。清水蛋味道比較清淡，不過有蝦米喺裏邊都幾好食。哇！呢個菜食落去咧，佢榨菜唔同啦，但係佢好爽嘅啲菜。你啲榨菜咧就重頭戲啦，呢個就係主角，就係有腐竹喺上面啦，有得好非常之漂亮啦。下邊有啲湯，咩名堂先？哇！佢呢個非常之傑啊！呢個應該係豉油啦，啲燒汁，跟住埋非常之飽滿。總括而言，呢間餐廳嘅食物賣相係好靚，好適合打卡。但係以我一個食肉獸嚟講，都唔算太滿足。我哋就搭藍電。架車咧就係有2卡嘅，就可以喺呢度影啦。呢度就有部機俾錢啦。由於車程太長，呢條片只會播放一啲片段。如果想睇完整嘅，就可以撳右上方指示卡睇。落車轉返京都地鐵，搭返東西線返酒店。所以東西線其實每一個車站佢嘅幕門顏色都唔同，由東至西分別係由深到淺，係日本數一數二有彩色幕門嘅路線。搭翻嚟酒店我哋酒店嘅站啦，烏丸池啦。咁我哋就係北出口。咁我哋啱啱咧就搭完車啦，咁就翻嚟我哋呢個酒店啦。4 hours later. 哇！呢個字點讀？其實係讀個號字。咁大家估到呢個字係咩意思啊？其實係指廣闊嘅天空。咁我哋咧嘅鰻魚飯咧就到咗啦，係 small size 嚟嘅。咁呢個湯咧就係另外嗌嘅。咁呢個就係麵豉湯啦。咁呢個就係鰻魚啦。
仲有啲前菜嘅。咁另外有嗌清湯啦。而家咧就嚟試下呢個鰻魚定食啦。會見到係有好多汁喺上邊啦，個表皮好細嘅，跟住裏邊啲油脂有甘味，配咗個汁，再加個豉油，再加個山椒粉，咁就係更加好食啦。同埋咧，山椒粉啊可以防止你食得太多嘅流咯，但係有少少辣辣地咧，咁你就唔會咁流啦。我哋咧而家咧就喺 Daiso 啦，咁 Daiso 咧就係一間好多商品咧，佢唔標價錢咧。都係100 yen 嘅，咁如果連埋稅咧就110 yen 啦，即係大概係5個幾左右啦，平過香港好多㗎。咁咧我哋就買咗好多嘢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搭呢個鐵路咧翻返去啦。喺呢個烏丸驛咧就搭去呢個烏丸御池。現在公佈呢個咧今日我哋喺 Daiso 買咗啲咩啦？幾多錢 ？OK 喺留言區嗰度咧就估下啦。咁我哋總共有5支原子筆，跟住有呢個鯊魚公仔啦，係呢個都係100 yen 啫喎，110 yen，即係其實呢度全部即係每一樣嘢都係5個幾咯。芬達提子味芬達，香港好少有咯。跟住10個 A4 file，呢個就係糖，但係不過佢係可以搣皮喎。紫菜嘅脆球啦，跟住呢個就係百潔布6個喎，彩色添喎，仲要香蕉牛奶。原子筆筆芯，水凍樂波子嘅水味嘅舉藥，係黐台或者凳嗰啲腳啦。佢呢個數咁就係總共係1944 yen 啦，咁就即係港幣嘅大概100蚊到啦。咁唔知嘅話，大家抵唔抵啦？